食乜嘢啊？食草莓啊？係咪啊？草莓好唔好食啊？唔睬我啊！哦，你仲有隻手揸住啲咩啊？嗯？揸住嚿橙啊？食唔食橙啊？哦，又食嚿橙啊？橙同士多啤梨味啊？係咪啊？好唔好味啊？橙同草莓啊？你自己揸住啦。你張台仲有咩啊？你張台睇下，張台仲有咩啊？晴晴，係咪有個蘋果啊？蘋果喺邊度啊？哦，睇下蘋果喺嗰度，睇唔睇到啊？食唔食蘋果啊？咬咗個橙皮啊你！誒誒，哇！嗚嗚聲喺出邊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嗚嗚聲啊？有冇拍拍？拍拍個窩窩啊？係咯，你出邊啊窩窩？嗯，係咯。食晒啦！你自己食個橙，你食自己嗰個橙。你個台嗰度有粒蘋果。係咯，蘋果。係咯，好叻喎！晴晴咁中意食水果嘅，嗯？好食啊！食個橙啦！爸爸有食，晴晴有食。好唔好食啊？中唔中意食橙橙啊？你俾媽媽，媽媽唔要。擺啲台，我哋俾爸爸啦。你食完啦係咪啊？係咪食完啦？食完未？喂，唔俾我，俾我啦！食完就又唔俾，唔算。咪俾啊！真係俾啦，又唔俾。